呢度有一種硬生生扯到你去郊區嘅某一個農莊嗰種感覺啊！估唔到喺深圳見得到爆釘雞皮啊，天然紋路啊，俄羅斯嘅雞皮啊，起晒十字刀花嘅喎，呢個豬腰，攞呢種攞嚟打雞煲真係有啲奢侈。我覺得呢種店就係精確咁擊中我個愛好啊！阿鄧嚟啦喂，今日入小區咧食一間我收藏咗好耐嘅雞煲，據說佢哋嘅老闆咧對雞係十分有要求同追求嘅。我哋埋位，唔係雞離開唔到廣東啊，而係廣東人離開唔到雞啊！呢度係咩雞啊？係咩雞種啊？呢個係屬於我哋飼養嘅一種品種。如果呢個雞係嗰啲淘汰嘅蛋雞啊，佢係白色嘅。哦，你睇呢啲地方都油，係啊，佢油黃咧，證明佢係粟米餵大。粟米餵大，但係都要加啲木糠。如果正食粟米好肥嘅啲雞啊，係木糠加嗰啲菜市場嗰啲淨菜。有條件啊青菜咯，冇條件啊木糠咯，有啲就。佢係嗰啲淘汰嘅蛋雞啊，佢生嘅蛋越多，佢上面呢個雞冠咧就會越大，越大，好似啲大公雞咁。係，我哋一般睇雞腳，即係雞靚唔靚睇雞腳嗰個關嗰個核嗰個位啊！哇！我陣間要呢隻夠肥啊！你睇下爆晒釘啊！呢啲就單呢點，我久違出嚟食飯唔點菜，今日都要點菜，仲係新鮮自己曬嘅石橄欖啊！呢種店就係匠人精神，好耐都冇見到品質咁高嘅水果無花果啊！半夜刷到咁嘅畫面真係罪過啊！呢間店居然係攞水果無花果嚟整喎，忍唔住又加咗碟啊！你睇下，深圳應該冇幾多間用呢個水果無花果嚟浸雞㗎吧？試下先。嗰啲口感食起身好似水蜜桃咁啊，佢係帶少少嗰啲天然嘅蜜香啊，佢個食起身咧有少少蜂蜜同埋堅果嗰種混合香味，好香甜啊！呢個攞個手食完之後咧，個手都係帶少少嗰啲天然嗰啲蜜香味。趁個雞煲未上，食個蝦餅先。呢個蝦肉含量好足啊，冇乜粉感，裡面係彈牙、反覆彈牙嗰種感覺，食落去咧有啲似炸過嗰種蝦餃咁啊，好多蝦裡面。打邊爐最爽嘅時刻啊，呢種太骨雞肉食起身好似雞肉麵咁啊，雞味係好濃嘅，而且嗰啲皮咧係好爽好彈嘅。佢呢個係由於係浸熟嘅，緊熟，浸咗20秒左右，嗰啲口感係滑得嚟但係爽口嘅。睇下嗰啲無花果煲到腍晒，呢種流晒蜜啊！就係要嗰啲口感，沙沙地，有少少嗰啲顆粒感，帶住啲雞肉食，青鮮椒毛肚，又係毛肚嘅重大突破啊！佢呢種咧一睇就知係用嗰啲水牛毛肚，佢唔係用嗰啲黃牛或者奶油嘅毛肚。你睇呢種係個壁好厚嘅，好入味，好爽啊！呢種毛肚咧，佢就更襟嚼，佢雖然冇嗰種更爽，但係佢呢種咧好襟嚼，而且好掛味嘅。你睇下個豬腰切到起晒花㗎，呢種品質真係唔使質疑啊！係爽係脆起筋嘅個豬腰，而且個豬腰應該啤水啤得耐，佢冇乜嗰種豬騷味啊！呢種哇好爽得嚟，裡面係帶滑帶嫩嘅口感。呢個豬腰真係一定要試啊！你睇下啲沙蟲肥嘟嘟嘅，廣東人自己嘅山珍海味。實質3到5月嘅沙蟲咧係佢個繁殖期，呢個時候啲沙蟲咧係最鮮嫩嘅啲口感，而且佢隻都係好肥美、好飽滿嗰種狀態，又爽又滑。食呢個沙蟲都好抵死喎，好食佢個湯底。如果湯底冇乜味咧，佢個沙蟲就冇乜味。你睇下乒乓波咁大粒個魚蛋。脆嘅大佬，呢個魚蛋係真係要用力去撕扯佢先咬得開呢個魚蛋，而且裡面嗰啲鯪魚嘅味道真係 get 得到嘅，唔係嗰啲得個口感落啲乜膠嗰啲魚蛋啊。鰻魚餃啊，喺出邊都係好少食到嘅，實質鰻魚餃即係都係黃鱔，試下。呢樣嘢比魚皮餃好食10倍啊！佢咬開係有汁，跟住有鰻魚嗰種爽彈嗰種口感，好好食啊！佢唔係嗰啲放喺冷庫度急到實晒嗰啲魚皮餃，裡面有鮮味嘅喎。試埋佢哋個魚肉餃先，睇下出邊嗰層皮咧就唔係普通麵皮嚟嘅，係燕皮嚟嘅，攞肉打嘅，試下。佢層皮真係唔一樣啊！佢呢種燕皮咧食起身嗰啲口感咧就係 QQ 彈嗰啲口感，跟住裡面咧係有一粒好飽滿、好完整嘅蝦。哇！呢個蝦餃真係好鮮啊！試埋佢哋嘅椒鹽鷓鴣先，睇起身就好似辣子雞咁啊！哇！攞鷓鴣攞嚟做椒鹽啊！呢個老闆真係巧狠啊！入口個口感似雞肉，但係佢自帶一種嗰種甲類乳鴿嘅嗰種香氣香味。哇！呢個真係唔使講嘢，豬啤走起啊！老闆見我喺度影嘢咧，仲送一份魚皮俾我食啊！呢個魚皮一睇就知堆威啊！佢呢個係比較清爽嘅魚皮，佢啲魚皮咧唔係話落咩膠嗰啲，好彈牙、好脆嗰啲，佢就好自然嗰種鯪魚嗰種魚皮嘅脆。不過我覺得咧呢個多少少醋味咧會更加好食，但係都係好爽口，好適宜夏天嘅一個菜。